Hello， 各位觀眾，歡迎收睇灣星頻道，我係阿正。今期咧同大家嚟到咗我哋鼎湖區呢邊嘅一個龍崗九龍灣介紹翻一套非常之筍嘅單位啦。咁呢套單位398000，做咗一個3房1衛90平方嘅一個戶型嚇。佢望住我哋嘅中軸花園，就依家望住呢個內園啦。其實整體嚟講係會比較舒服嘅。最重要嘅一點咧，佢除咗望我哋嘅內園之餘咧，仲會東南向，會望翻我哋嘅西江嘅。咁即係話398000咧，你可以上車到一套細面積段嘅江景房，我覺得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咁計分單價咧，僅需4000零蚊。咁呢套單位咧，其實就係一個業主嘅度假房嚟嘅，即係話住過嘅。咁其實預計一下佢嘅一個我哋後期嘅入住嘅成本啦，因為其實好多人都唔中意佢住過之後咧，有啲家私家電啊，或者係有啲櫃佢冇裝好嘅情況咧，其實後期我哋只需要去簡單咁樣翻新下牆漆啊，自己去安裝翻一啲櫃啦，包括咗買啲家私家電咧就可以上車到啦。咁你預計係幾萬到10萬蚊左右啦。所以講其實整隻二手單位嘅情況下咧，你加翻部分嘅一個成本之後咧，其實佢嘅價格咧都唔貴。關鍵係依家398000嘅一個價格咧，可以買到一套江景房，我覺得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嚇。我哋擁有一個咁靚嘅內園之餘咧，喺我哋門前嘅位置咧，亦都擁有翻我哋嘅一個大灣區地鐵1號線啦。所以講其實可以非常咁輕易非常輕鬆咁樣接駁翻其他嘅城市咧，其實都係呢個龍崗九龍灣嘅一個賣點之一嚇。OK， 咁如果近期想話揾翻一啲細面積嘅江景房，追求性價比嘅情況咧，呢套單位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有興趣嘅朋友跟住嘅正鏡頭上翻現場睇翻佢嘅戶型佈局同埋佢嘅景觀睇睇係點樣嘅先。OK， 咁依家咧同大家上到咗現場嘅位置，睇翻呢套40萬唔到嘅江景房啦。首先戶型佢嘅設計咧就係咁樣嘅簡單嘅直廳嚇。咁現場亦都見到啦，其實放咗有部分嘅家私同埋家電嘅，因為呢個單位咧就係業主嘅一個度假房嚟嘅。佢最大嘅賣點剛先亦都講過啦，佢係望江嘅。我哋依家出到嚟呢邊，嚟到咗我哋嘅陽台嘅位置。咁佢係喺樓與樓之間咧，就會有一條會比較大嘅一個縫啦。咁呢個位置係會望到江邊，會比較舒服嘅。咁其實現場望到個江景咧，我覺得係還可以接受嘅。咁如果你話好似我哋依家嘅鏡頭，依家正睇住鏡頭，就佢因為我哋係呢個設備咧係有一個叫縮略嘅鏡頭廣角所以講咧顯得呢個光係冇咁好睇。咁如果大家係真係想揾翻啲性價比高嘅江景房嘅，可以上到嚟現場睇睇呢套江景啱唔啱再算嚇。咁然後嗱，佢係一個東南嘅朝向，望住翻小區嘅內園嘅。咁剛先咧亦都同大家喺下面嘅位置咧介紹咗呢個花園啦，我覺得係會比較舒服嘅。整個單位嚟講咧，既近翻我哋嘅一個江邊隔離咧，亦都有我哋嘅一個輕軌站大灣區1號地鐵線啦，包括咗你仲可以買到咁舒適嘅一個內園啦。其實呢套單位嘅總價40萬咧，其實性價比已經凸顯咗出嚟㗎啦。我哋依家所做嘅位置咧係佢嘅一個陽台，平時咧可以做翻啲陽台櫃、洗衣機喺呢度，包括咗曬衫喺呢度咧，完全都冇問題嘅。因為依家現場咧10點零鐘左右嘅時間咧，係感覺到有少少嘅一個陽光曬到嚟嘅嚇。然後入到嚟之後，睇翻呢隻戶型先。佢嘅開間咧會去到咗大概係3.3米嘅淨開間啦。右手邊呢個位置咧係簡單嘅梳化，咁呢個位置咧就建議後期買咗呢個單位之後咧，去做翻一啲簡單嘅一個調整。我哋將呢邊嘅水電對調一下嘅情況咧，呢邊做翻梳化，望翻出去咧，其實係會望到江景嘅。呢邊望出去咧就以望樓景為主啦。咁然後現場呢個位置咧係有一個雪櫃喺度。咁事實上應該係呢個雪櫃應該要放翻裡面嘅，可能裡面空間唔夠大後期咧就睇翻自己嘅一個操作是否要換咗佢啦。過到嚟呢邊會嚟到咗我哋嘅飯廳。如果你話係1、2個人分到嚟呢邊度假又好養老都好咧，其實有一個4人位嘅餐台咧，呢個空間我覺得亦都係足夠嘅。後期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到一個餐邊櫃都冇問題，或者你中意想換翻啲圓台嘅，呢個位置足夠放圓台嘅空間都係 OK 嘅。過到嚟呢邊啦，嚟到我哋入戶嘅位置。個入戶咧係會比較特別少少。咁開咗門之後咧，一個7字形嘅轉角位就係我哋講嘅90度嘅轉角位。咁樣入到嚟咧就唔使直接會望穿我哋嘅廳啦，保證翻隱私性。有一個交樓標準嘅鞋櫃、鏡櫃嘅組合。然後呢個位置咧係我哋過渡嘅空間。然後過到嚟呢邊就會嚟到廚房。廚房咧就明顯見到係有好多嘅一個生活痕跡啦，呢啲膠紙如果你話想慳啲成本嘅，咁後期撕翻啲膠紙搞翻啲清潔就 OK 啦。然後咧就雙操作台嘅設計，基本上呢個廚房可以企住2個人去備廚都 OK。我估計應該當時業主買個雪櫃嘅時候咧買錯尺寸，呢個位置正常係放唔到咁大嘅。然後再出到嚟到咗生活陽台。
嗱，生活陽台呢邊咧就可以放翻洗衣機啊，包括咗呢邊望出去咧視野都會比較開揚嘅。咁我哋再睇埋呢個單位佢嘅房間區域先，總共有3間房1個衛生間。咁其實整隻單位嚟講咧，上到現場之後咧，佢個採光啊，或者係佢個空間感咧，我覺得係唔錯㗎嚇。咁3房1衛嘅情況咧，佢冇做到2衛，佢必然主人房會更加大嚇。我哋依家睇翻房間先。嗱，首先會經過咗衛生間嘅位置，咁衛生間嘅空間咧，其實都係會比較舒服嚇。佢嘅淋浴區咧會偏長少少嘅，整體空間係會比較大。嗱，過到嚟呢邊咧，會嚟到咗我哋嘅第一間房。呢間房係佈建咗陽光房嘅設計嘅，只可以做到1米床。呢邊咧加翻一個衣櫃嘅組合，或者係我哋平時喺呢個位置咧，當係我哋嘅一個書房又好，功能房又好咧，亦都 OK。對面嘅位置嚟到第2間房，放咗隻好大嘅熊啊！咁其實咧業主係冇去更改啊，因為當時咧應該主要係以度假為主，所以講咧，例如我哋剛先嘅廳嘅位置，佢都冇改水電。事實上咧，其實床頭改翻呢度嘅位置咧，望住個江邊咧係好舒服嘅。咁門會對住我哋嘅位置，其實我哋要做更改嘅情況咧，門只需要改翻過少少。又唔使話對到正嘅廁所，就改翻過到呢邊嘅位置咧。咁我哋入門嘅位置左邊就可以做翻一啲床頭櫃啊、書台咁樣。然後我哋起床咧可以望到江邊，咁樣嘅設計已經係最好嘅。嗱，再入到嚟呢邊咧，就會嚟到咗我哋嘅主人房。90平方，如果你係做3房2衛咧，你嘅主人房必定係細嘅。咁依家佢3房1衛嘅情況咧，可以俾大家參照到就係做咗一個1.8米嘅大床之餘咧，仲有好闊嘅走廊嘅空間啦，包括咗有我哋嘅梳妝台啊、同埋櫃啊呢啲全部可以放得落嚟嘅。咁最重要都係咧，呢個床頭起床咧都係會望住西江嘅江景嘅。咁即係話我哋整套單位嚟講咧，就3面東南向會望住我哋嘅西江景。咁其實計翻價格嚟講咧，就398000嘅情況咧，你可以買到一個江景房咧，我覺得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而且咧呢個地段嚟講咧，小區又會比較清靜少少，包括咗又近住翻我哋嘅大灣區地鐵1號線嚇。咁我覺得應該有好多觀眾朋友咧都會想揾呢種類型嘅單位啦。咁如果大家係想揾翻啲江景房嘅呢個單位，亦都值得大家去考慮。咁今期嘅分享咧就到呢度，持續關注我哋灣星塔，我哋下期再見，拜拜。